近都唔飛走。今日咩料啊？端午節啫喎。有隻 penguin 喺度，又唔叫，又唔走。我好耐冇見過呢啲嘢啦。搬入嚟嗰陣時就最多喺奶機嗰邊啊，咁近距離。咩事啦？咁自在㗎嘛？好事近啊！你又冇乜反應，唔似你喎。哎呦，跳過隔離啫喎，冇嘢食喎呢度，搞咩？真係有啲特別嘅磁場喺呢度。仲行埋嚟添啊！有咩磁場咁特別，要咁樣玩喺度？奇奇怪怪啊！匿喺度做咩？唔係築巢啊！咁污糟，咁多沼氣、沼液體啊，黑色嗰啲。唉，30年樓就係咁啦。所以你話唔去周圍搬點？